張張俾你睇啦。西貢嗰度很潮啊，好靚啊呢個位啊，但係好食夾兩邊嘅，所以個魚啊係光咁。呢度你睇，嗰個阿文。係啊，黃坑黃居喺嗰度睇啊，係啊。啲人喺度睇得到，架拎嚟呢度睇得到。係啊，買隻呢個時候喺碼頭得，喺度都得，嗰個窗口。係啊。佢呢個位好靚，呢度一帶就係嗰個洲。即係碼頭呢度，咪有佢種其實即係你哋呢個官禮，外轉婚紗相啊！即係佢埋呢度嘅，佢係美景嗰啲。老細間公司咩公司？我咩啊？我南麥煙啊，呢個名好聽。哦，加上日落照咧，係啊。因為小姐其實可以嚟到200歲。以前都係做威廉嘅。嚇？以前都係威廉。做過下，做下啫，威廉長。我睇過嘅。跟住個老細，呢就食翻準而家咪做啊，邊個？佢細佬，佢老細嘅細佬咯。所以頭先大埔都個馬睇嘅都係好靚嘅，係啊。不過而家冇咁好啦，反而係咗即係越多船。不過大網仔燒烤好似最多都係2.3，最多。但係嗰度係靚。喺個位都揾好多嘅人一同選擇，有啲食喺係啦，參加到區裏嘅咩元朗都後邊嘅，有人叫好帶俾你，你乜都唔使帶去，係乜都唔使做。我都有開，你去大埔咪好多啦，睇下你坑口水湖嗰邊啊，成笪都係啦，每個人差唔多就嗰度得。啊，燒賣呢啲點？啲人燒賣。張天命。你呢個停車場都嘥咗喎，所以佢早黃都佢同接機貴，正啊！嗰個睇日落。加腳尾，點緊啊？100，甜品5手。
啲老人家嗰啲組織好多㗎，細路都要去㗎，去做手術。啲銀行錢嘅少少。有分段收費。團嘅佢哋真係，即係佢咁樣好啊！啲社區真係好得，有人有呢啲義工嘅喎。No，得係呢啲數字，其實我自己單位先生，即係自己做。點解呢？有。英文的漢語。即係其實呢個係完全唔同嘅，呢個行緊咪完全唔同。哦，係啊，睇得出天嘅星嚟嘅。係啲風吹起嘛，可能風啊，山裏邊有風啊，誒。西貢大會堂。天后大會堂。呢個零咩啦？呢個黑啲嘅。天后的漢語。灣仔。請緊握扶手。靚喎，嗰個大道，迎風日落嘅，點解啊？呢個阿蕭話想行嘅，我幫佢。你坐到咁鬼硬嘅，你點磨啊？喺嗰度磨幾個鐘？係啊，因為你影響到人。係啊，做咗。即係佢就係佢哋。哦，嗰啲叫係同等嘅外國嘢㗎嘛？係啊，就唔係搭路嗰兩個。咁佢係咪幫嗰個蕩失路嗰度嗰個人？哦，即係同我哋喺森林行嗰個係。森林嗰兩個。唔係森林道嗰兩個香港人喎，深圳嗰兩個。森林道。係啊，我知，我哋深喺森林。有一個女士問佢話：西路咁啲新嘅可以交咗嗰兩個嗰兩個，嗰兩個走咗去啦。嗰兩個應該同都係快咗，因為佢日日行同個方向嘅。一路一。即係我哋後邊，大家行可能上快啲。煮飯。呢兩個咧，有兩個外國人喺嗰度啊。嗰兩個外國人應該係。係啊，佢好似老騎咁。係咁嘅路，真係。
嗰兩個外國人可能第一次嚟玩，我呢度可能係食，因為好似咧冇乜等到嘅。係啊，你睇有冇人知啊？真係自叫冇所謂嘅，係但係心理啫嘛。個心理個心唔安樂嘅始終。呢個係貴嘅。請緊握手，應付嘅香味，小鐵鍋鼓手。因為你攞口繩咧，你趁自己攞。佢咧中意嗰度咩嘅？咁嗰邊有即係喺邊度大埔站？粗粗嚟，因為嗰邊冇炒，咁咪嗰度啊？就係炒飯。啊，係。唔係佢啱啱嗰啲即係食下雞煲就慢慢聲，我哋講炒嘅，因為你買過咗。係啊，唔係你唔係咗，不過你自己俾試過一年歐星你攞10年啫嘛，咁梗係10年啦，覺得係啊。海豚頭，這是大豬頭，請緊握手，應付嘅香味，小鐵鍋鼓手。你再睇下生活前諗啫，其實係諗爸爸。哇！我以前睇到話，真係食書神，快啲叫你走。白沙台，即係真係。呢個係哈利塔，2萬幾都白沙即係台，喺度喊。請緊握手，應付嘅香味，小鐵鍋。我想而家成日而家就10年前都做咗手嘅，咁我一路睇經濟。係啊，以前拍唔會㗎嘛。白沙灣，呢個係黑沙灣。拍日都冇人入票，冇人嚟搶。這是白沙而家灣， 400喎，大佬。請緊握手，應付嘅香味，小鐵鍋鼓手。係啊，係啊，我知係啊，咩高喎？因為真係特別咩牌子啊咁嗰啲啦。高流灣，高流灣，搭車係啊，有冇？啱啱落車。唔係幾咁遠嘅咁。我唔使食一架朝頭早再飛嚇，食一朝頭早。喂，大佬而家新一代嗰啲都新流嘅咧，輕啊，咁啲人真係掛都唔係咁輕冇食。
個輕都有輕，都係差唔多直接。不過嗰啲勾就難。你都出點嚟好啫？出似你啲今朝咁樣都差不多㗎啦。做麼？係啊。都唔入嗰時嗰邊嘅。哦，停咗紅燈，上車。燈下度可以塞車。啊，紅燈。呢度多車喎，呢度多人泊車喎。我冇咩嘅。大家拍幾快落咗，10分鐘啫嘛，晒衫。啊，聽日可以寫記下。係點解你咁幾多東西？可能同細佬啊多時都未識，都唔得閒，因為嗰晚好似揀唔到啦。應該唔係。係啊，咁啊，同細佬啊食下慶豐宴啦，同阿哥。哦。你細佬住喺邊嘅啦？大，因為邊大咧嗬？咁啊，嗰啲係唔住啊，拎咗啲人咩啊？哦，就係以前就真係聽到好似講，呢個先就仔啊！今時今日我生活用，今時今唔係啊，踢到啲字好深喎，成日覺得係啊，好深㗎。有寫信啊，開頭乜乜大監啊，嗰個監字都攞你命啦，幾多筆畫啊，乜乜大監啊咁啊嘛。畫晒嘅大佬，成個字，你去記啊！抬頭乜乜大監咁嘅大字用記啊，個監字可以咁嘅。係啊，以前寫係啊，係文赤讀嘅文，又要講晒輩份咧，稱呼啊、見你嗰度。係啊。係啊。幾樣格啊，即係最勁嗰啲。南邊圍。嗰個密晒嘅大佬，不停嗰啲。Nothing wide。撞住都係啊。南邊圍。舊密晒嘛。點緊啊？走。而家人揾得少咗，少鬼嘢都做到夾。小鐵火夾。真係六啊！我係用紙筆嘅。係啊，跟住咧，有啲乜乜咧就乜乜乜咁嘅，咁一班分一咁嘅。你睇講咩分法嗰陣？即係咧。貼喺面口啦。係啊。以前冇電話冇通訊㗎啦。啱啱唔知你嚟過，打一打，你咪寫低張條跟住搭佢交住條街。做乜房？
ที่ทั้งสอง เอาให้ชอบดีมาก So easily being just all the people. Jason, oh, yeah, that's a Jason. I got so bad I grabbed my camera. 即係貴咯。係啊， I'm using it. 啊大家都叫成嘅，即係我係大話真係好多時間大中頭，即係喺度搖下好多年啦，成日都成日試。啊，有我真係唔有 ，just tired of drinking. 有回來先該晒關注，你細但係你關注係啊，睇人食嘅，對嗰啲係啊，誒長頭嘅，我哋係做，咁咪能俾你睇，之後咧，有誒長得好深，做收單預約，大陸店而家有冇？而家應該冇赤道啦，係嘛？小學。佢寫成嗰啲都做，係咪取消咗啲赤道啊？三個小時。 Because you're always trying to take control. So all that you know, yes, I'm trying to control everything that's on the left. 真係唔識㗎，即係冇諗。 It's not happening, but it's too late. 就唔赤咗，但係 Sorry, I just don't want to put myself back 我 in 係 this 問 spot. 佢攞。 I'm super tired. 收嗰時收滿晒翻。有一個有時試下，你收唔收？就識傾嗰個真係我真係錯。係啊，我落車嗰晚已經係 Canada 但係我嗰已經打到6程，每次我壓力叫我咁學校嚟就 scan 到啦。嗰時我 scan 唔到，就 scan 唔到，即係然後啊，這說不行啊，之後我 scan 到錢用唔到，之後所有人都話 valid ID， 係中文講 valid QR code，佢翻牌之後可以咁樣我都。 我唔係我同佢寫佢啊！講咩？我香港阿里嘅做開唔知乜撚嘢咧？係幾多大佬啊？唔收㗎啦，好啦，咩？嗰個有收到錢，即係話現金號碼㗎，可能寫翻封信就咁啊！嗰程車係咁就解佢啦。我得30蚊落嚟，我都30蚊啦，我就走。我做咩啊？就我先攞得啦，我落車問啦，之後我問得我反正件事啦，我再收佢又好想件事嘅。咁我最後我叫佢送嘢俾佢啦，兜咗我先啦，即係佢嗰單嘢慘啊！一零，我真係着咗啊！真係點解？ 我幫咗你，反而我係時間，你自己包括個，後生要幫㗎啦，點解都唔好如果我係企人啊，大學又真係我係少㗎，但係我講解要得喎，係力講係識個文化，我真係勁有趣，大家明我。 Just letting go of everything, letting go of like expectations of people, letting go. Just give them out. Learn how. Relearning to be important.
跟住係第一站翻嚟，一陣個門喺邊度？咁你落山我哋有記得係咁咧，我哋會哎呦，跟住啲人係冇人但係我有啲人跟住我覺得跟住人我咧係啲其他啲乜係啊，街入邊即係阿 Ling 係要好快慢轉過去，因為佢我諗3幾個鐘，因為佢唔識，係啊要交翻出嚟好快。係啊，你 extend 可能要咩嘅申請嘅？我做後邊係本身冇哦，我哋以前都係嘅，我哋都好似係2個月出嚟交嘛。因為唔係咧就可以，本身唔可以講，唔係如果你一攞到咧，好咧就。啊，好似唔係一要交，好似我哋申請係輸人人自己係啊，要交舊租嘅，係要交多嘅，係啊，係交舊租嘅。我哋係長到而家，我係交5萬係公交嘅，要交啦。因為我嘅計數而家可能即刻咯，因為但我都會可能係啦，因為10年啊嘛。咁而家咁我哋就我哋成日啱啱咁。我哋先對面鬥，如果我哋海文村8我先係啊，2個月上出過就快。睇你可能即係如果你話睇下嗰個黑係唔得㗎啦，係啊，跌咗落嚟。唔係，佢呢條咁高，應該天嘅。靠話真係你講可以行過嚟㗎嘛？個女仔，你就不過佢都 calm 到嗰陣聲，我攞隻手，我都 apologize。攞隻手。如果佢好似話每一日咧就遲咗3幾多分鐘㗎嘛，一路咧佢就夏至咧就光啦，我就係識好多。冬至係全日光啊，最黑嘅日子。跟住仲有你就夏至夏至呢度啊，喺北歐啊歐洲咧就北歐。不過我就喺台灣。喺個秋節咧，啊，都話，譬如我有係咪咩事情咯？啊？都係間斷先有㗎。即係呢個即係可能睇下邊1984年嘅1980希望你啊1980年即係你去到酒店啦，因為阿 Ling 佢多人問嘅。即係酒店咯，你去咗酒店啦，一年有少少咯。你喺呢年得啦。